今日咧我會教你咧 8.5 One UI 8.5喺呢個手機裏邊嘅，仲未撳 subscribe 撳 subscribe 啦。咁我而家就即將開始啦。5個嘅功能喺呢個嘅 One UI 8.5。我哋就咁拉落嚟 ，OK？ 你見到咧呢啲咁嘅嘢咧就打動咗嘅，同一個道理啦。你係撳支筆，咁變咗咧就見到咁樣樣啦。咁而家咧你就係咁樣可以拉啦，拉啦，就變咗咁樣樣嘅。咁有啲嘅 key 咧係可以咁樣做噶，你係可以縮翻細佢啦，你可以拉翻上去啦。如此類推嘅，所以變咗咧，你係可以慢慢去玩啦，將你嗰個 control panel 咧比較好啲嘅。OK， 我哋就講下 folder 啦。咁啊，呢啲大 folder 咧，你都見到咧唔同晒嘅，變晒嘅，就因為咧，我就用一個叫做 Good Lock 咧去整呢樣嘢嘅。咁啊，第一樣嘢你就要去揾嗰個 Good Lock， 揾到個 Good Lock 之後嘅話咧，我哋就要去 Home Up。去咗 Home Up 之後，我哋就要去 Home Screen。去咗 Home Screen 之後咧，你要熄咗呢樣嘢，都要開呢個嘅 Large Folder， 即係開咗佢。開咗佢之後嘅話咧，而家咧你就可以拉嚟拉去啦。OK， 譬如話，如果我想拉落嚟又得，我想整翻平時又得，或者我想整到好似打橫又得，咁呢個咧係你嘅選擇。第四個咧就係用字話俾佢聽你想轉啲乜嘢嘅，譬如話咧我要呢個框框，話俾佢聽我要有棵樹嘅 ，put a tree there， 睇得唔得先？咁你之後就嚟產生，咁咧睇下呢個 AI 得唔得啦？用字同佢講你想擺啲乜嘢喺呢度附近嘅，唔得。咁咧而家咧就捉到棵樹咧就喺嗰度嘅 ，OK？ 咁就係用文字去同佢講。我哋揀一幅相好唔好？跟住就之後我就想取消呢個人，冇問題，因為三星不嬲都有呢個功能嘅。撳個 AI 個掣，撳擦字膠呢個掣。但係 AI 咧之前咧你要畫嗰個嘢嘅，咁 OK 嘅。之前咧個畫嗰樣嘢都幾準嘅。咁而家咧你唔使畫啦，你撳咗呢個掣之後嘅話咧，而家你就篤一篤佢。咁啊，三星咧就知道你篤緊啲乜嘢，就已經可以取消啦。咁我就撳 erase 啦。咁而家咧，你嗰個人咧係冇咗嘅，明唔明白？間時咧你就要畫，而家咧你就篤一個地方，咁咧佢就知道做啲乜嘢噶啦。咁咧你都知道啦，我哋三星嘅 AI 咧做起出嚟嘅話咧係超靚嘅。咁啊，最後一個功能咧，其實都好有趣嘅，就係好多人咧就話：喂，點樣可以移一啲相啊或者影片咧去私人嘅地方？咁變咗呢啲人睇唔到我呢啲咁嘅相嘅或者影片嘅。咁啊，呢個咧就非常之簡單啦。咁啊，而家新嘅功能咧就係你喺個幅相裏邊啦，你係可以撳3點，跟住之後咧，佢已經即刻話俾你聽啦，私人相簿。咁呢個掣。佢問你係咪真係要移動？係，咁而家咧就入咗去個私人相簿啦。咁跟住就之後咧，如果你撳呢個掣 ，OK， 你出翻去啦，見到呢個相簿啦 ，OK， 你就撳呢個掣。咁而家咧有個叫做咧私人相簿喎，見唔見到？咁而家咧就係咁樣樣啦 ，OK， 就係咁容易嘅。呢個咧就係第5個功能啦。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撳 subscribe 啦，撳鐘仔啦，下一集再見到你，拜拜。